我哋今日咧會做用一條波去做一個啤啤嘅，咁嗰個啤啤咧做出嚟咧就會係咁樣啦，咁我哋開始做咯喎。咁我哋需要一條260嘅長條波，260嘅長條波，泵淨10cm，樣膜係10cm。咁由我哋開始咯喎。咁我哋咧做嘅時候咧就會做佢個鼻鼻先。咁做波咧。做邊度咧就撳邊度，就唔使一次過咧撳晒所有嘅。譬如我而家做呢度先啦，我就撳一撳呢度，咁等呢度軟咗再扭啦。咁我扭一個正常嘅波波咁上下大啦，然後跟住扭2個細嘅波波，係好細嘅喎，應該咧就係1隻手指多少少，隻半手指度啦。1個、2個，咁你會見到有一個正常波波，2個細波波，然後跟住咧就再扭5個圓形嘅波。咁有大有細嘅，咁大家可以留意住。你見我一路扭嘅時候咧，我會揸住第一個波波唔放手，因為一放咧就會彈翻晒轉頭啦，所以永遠揸住第一個波波。咁我係用手指尾扣住佢嘅。咁跟住咧，我而家開始咧，你睇到我係撳扭嗰度撳邊度嘅。咁我第一個咧會扭一個比較大啲嘅波，比正常嘅單球咧會長少少嘅。咁又再扭一個正常嘅單球 size。咁咧，你會睇到唔同 size 噶嘛？咁又再扭翻一個大少少嘅單球，同第一個單球咧差唔多嘅。又再扭一個正常 size 嘅單球。記住呢度咧，我哋每次要扭2個圈起碼嘅，2至3個圈正常嘅。再扭一個大少少嘅單球。咁我而家一共扭咗幾多個波咧？我而家一共嘅咧係扭咗8個波。第一個係正常，第2、第3個咧係細少少嘅單球，跟住咧就係大啲、細啲、大啲、細啲、大啲咁樣嘅，好唔 OK？咁由我哋將最後嗰5個單球，1、2、3、4、5個單球咧拍埋佢一齊扭，1、2、3，你扭足佢係2個圈以上咧先放手，又將呢度頭嗰3個波咧壓落去呢度中間呢度。壓咗落去咧，我哋就會有2個喺後邊，2個細嘅喺後邊，正常大啲嗰個咧就喺前邊啦。咁咧出嚟個形就係咁樣啦。呢個咧未完嘅，咁我哋仲要將後尾嗰第2、第4，即係我哋呢個1、2、3、4、5啦，我哋將第2個同埋第4個扭做2結，紅2結。咁紅2結點扭啊？我哋咧就盡量將第1、第3個波咧拍埋去。拉埋少少拍埋去，就將第2個波咧用3隻手指拉高佢，扭1、2、3，又扭2個圈咯，放手。咁呢個咪啤啤2咯。咁我哋就扭埋隔離呢個啦。隔離呢個咧同樣啦，我哋將左右2個波咧拍埋去。點樣拍咧？拉高佢嘅時候咧，就盡量將左右2個波咧拍埋少少，就扭拉高佢呢個波，3隻手指。扭咗2個圈起碼，咁你就放手啦。咁你就會見到而家成個形睇到咧係一個啤啤頭嘅，係啦。咁然後跟住我哋扭佢個身體咯喎。咁個身體點扭咧？我哋會扭4隻腳先，2隻手2隻腳。咁我哋第一個波咧係正常長少少嘅，然後咧第2個咧就係一個圓形，正常圓形正上下啦。跟住第3個咧都係正常圓形。第4個咧就同第1個波咧一樣咁大啦。咁而家俾大家睇下，我哋就會咁樣啦，一個大長啲，2個單球，一個長啲，又將4個波咧拍埋一齊扭，1、2、3，扭咗2個圈。咁我哋前面咧就見到咁樣嘅。咁呢2個係佢手，呢2個係隻腳。咁然後我哋跟住喺後邊啦。咁我哋咧做一個藥膜係同佢長度差唔多，藥膜呢個係6、7 cm 度啦。咁咧就做佢嘅身體。拍喺邊度咧？呢度喺2隻腳中間咧有個凹位㗎嘛，我哋就拍落去啦，拍落個凹位。咁咧其實就係 lock 咗佢嘅，唔會轉彎出嚟嘅。又前面再做翻個身體幾長咧，就係同你後邊嗰個長度差唔多嘅。然後咧就扭落去條頸位嗰度，跟住就將呢條長咗呢條尾咧就攝喺邊度咧？可以攝喺後邊我哋兩嘅，攝喺後邊2隻
手腳同埋呢個身體嘅中間，邊一邊都冇所謂嘅。咁咧點樣切咧？有少少我哋叫做偷氣啊，有少少偷氣移動，將呢個嘢咧擺落下邊。咁我咧就會撳住一路扭，一路撳，一路扭一路撳，直至到去到底轉咗落嚟呢度，你就見到我轉咗落去啦，轉咗落去啦。咁由呢個咧擺翻靚啲位，基本上咧就已經做完啦。咁最靚嘅啤啤咧，就係啱啱用晒一條260嘅波，260嘅波。所以咧，我哋每一個位咧要拿捏得好好嘅個大細。如果你呢度大咗咧，其實做出嚟個型咧就會一係唔夠，一係爭，一係多咗。所以咧就要練習咯呢個。嗱，咁我哋呢度咧個波嘴拉高去唔要啦，剪咗佢。剪咗個波嘴之後咧，我哋咧就貼翻2隻眼仔俾佢。咁我今次咧我就喺香港攞咗啲眼仔過嚟啦。咁其實淘寶呢啲好平嘅，咁但係呢度買就應該貴啦。咁我哋就攞咗2隻眼仔，又貼喺佢個額頭依個位，就做眼仔啦。然後咧，仲有要畫埋個嘴俾佢先為之完成喎。咁嘴咧就喺個鼻地下邊咧畫一個小圓形、半圓形，咁樣咧就搞掂啦！呢個啤啤，OK。